Hello，大家好。咁呢條片咧就會同大家去分析下2026年嘅 DSE Cam 卷嘅，咁就會同大家去拆解下究竟有冇啲咩新嘅出題趨勢我哋係留意到咧，同埋對於我哋準備未來嘅 DSE 有冇啲咩新嘅啟示咁樣嘅。咁放心啦，呢條片咧就唔會同大家去討論一啲試題嘅答案，咁只會去講嗰個 overall 嘅 trend 咁樣。咁所以就算你考2026年 DSE Cam 嘅同學咧，咁都唔需要擔心有一個對答案嘅問題出現。好，咁講翻份卷先。咁究竟2026呢份卷我哋可以留意到啲咩咧？咁樣，咁首先最直觀就講咗個難度先啦。咁個難度咧確實係提升咗嘅，咁比2025年咧亦都再提升咗一啲。咁呢個可以證明一樣嘢咧，就係2024去到2025嗰個難度嘅上升咧，就絕對唔係曇花一現嘅，而係一個趨勢嚟嘅。咁至於點解會有一個越嚟越難嘅趨勢喺度咧？咁我嘅推測就係因為香港 DSE Cam 嘅 candidate 嗰個水平係進步緊嘅。可能大家有時做 past paper 去睇翻啲 cut off 或者睇翻嗰個 hit rate 嘅時候，咁都有機會會感受到呢種嘅轉變。咁所以去到今時今日，考評局係唔能夠再出一啲好淺嘅題目。如果唔係咧，咁大家嗰個分數會好接近嘅時候，咁其實就好難去分辨到究竟邊啲係 strong 嘅 candidate，邊啲係相對比較弱嘅 candidate。咁所以我哋可以推測到或者估計到 DSE Cam 喺短期內嗰個難度咧，唔會有明顯嘅下降。佢未必好似去到2026咁難，因為2026年嗰種嘅出卷方法咧，對於考評局嚟講就未必係一個最sustainable嘅做法。咁但係相信就唔會去翻2022至2024年嗰種比較淺嘅水平咯。咁所以接住落嚟咧，我哋就可以分析下究竟2026呢份 DSE Cam 卷佢用咗啲咩方法令到份卷變難嘅。咁我哋就可以比較有策略啦，或者比較有針對性咁樣去 target 翻嗰啲位去處理，咁就會比較容易去 adapt 到呢一個新嘅 DSE 嘅 trend 咁樣咯。咁首先第一個方法咧就係嗰個時間壓力係上升咗唔少嘅。咁我唔知係佢哋 intentionally 咁樣做啊，抑或係純粹出難咗導致一個嘅 side effect 啦咁樣。咁但係因為一向 DSE Cam Paper 1咧嗰個時間其實都充裕嘅，Paper 2會趕啲，咁但係通常都做一次。咁但係今年咧係連 Paper 1都會有啲嘅 candidate 去 complain 話嗰個時間係比較緊迫，甚至係有啲做唔切嘅情況出現嘅。咁點去 tackle 呢個問題咧？咁除咗我平時即係清翻個速度，可能計時去做卷啊咁樣之外咧，我諗最緊要係熟書咯，即係有一啲本身已經出慣嘅一啲嘅題目，即係大家可以去背咗或者去溫咗先去入場嘅一啲嘅題目，咁就應該要背熟咗先，咁就可以減省好多諗點樣去寫嘅一啲嘅時間咯。咁第二樣今年 DSE Cam 有做嘅嘢咧，就係佢出少咗一啲比較淺嘅課題嘅題目，譬如係 Rate of Reaction 啦、Section 9咁樣。咁連續2年2025同2026連續2年咧，佢只係出咗4分啫。咁喺以往嚟講咧係非常之少見。咁另外今年 Section 3 Metals 咧，亦都只係出咗4分 long quiz 啫。咁亦都係即係以往嚟講咧，亦都係比較少嘅。咁反而係 Section 1即係 Planet Earth 咧，咁佢似乎係有越出越多嘅趨勢喎。係啦，咁所以呢啲嘅課題嘅 distribution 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啦。咁會感受到佢哋對於每一個課題嗰個重視程度同埋嗰個側重點係慢慢咁樣發生緊轉變嘅。咁第三樣我哋留意到嘅咧，就係佢今年問嘅 content 傾向係問得比較冷門嘅。點為之冷門咧？就可能有啲嘅 content 已經好多年冇喺香港嘅 public exam 見過啦。即係對上一次問咧，可能已經係 CE 啦或者 A level 嘅年代，甚至有啲嘢係即係喺香港嘅公開試從來都冇問過嘅，或者有啲嘢咧係連 syllabus 都冇講明話要識嘅。咁今年咧有好多題目都有呢種嘅感覺俾人啦，就係一啲可能喺日校或者坊間通常都會教嘅 content， 咁但係比較少出嘅咧，咁今年咧就好明顯係 target 啲位追住嚟出嘅，咁就想填補翻嗰啲缺口。咁我哋可以點樣 tackle 呢樣嘢咧？咁喺講啲方法之前，首先有樣嘢好重要要大家去留意嘅，就係我哋喺處理任何冷門嘢之前咧，首先我哋要確保一啲簡單啲啦、common 啲啦、DSE oriented 啲嘅 content 咧，我哋已經係熟悉。咁我哋先去處理啲冷門嘢，咁就唔好未學行先學走，因為一啲冷門嘅 content 咧，首先佢就可能比較難啦，二嚟係佢出嘅機會咧一定係比較低嘅，即係溫咗咧佢唔一定會出嘅，咁但係 common 嘢佢年年都會出噶嘛，咁所以個心態係好緊要嘅。咁當你處理完呢啲 common 嘢之後咧，咁你就可以開始 move on 去睇一啲冷門啲嘅嘢啦。咁有2個 resources 可以俾大家去用嘅。第一個 resources 咧就係睇翻由 EDB 即係教育局出版嘅嗰份嘅 syllabus。咁佢一份公開嘅 document 啦，咁其實大家網上都 download 到嘅。咁我亦都已經將條 link 咧放咗喺個 info box 嗰度去俾大家參閱。咁稍後我亦都會拍一條片啦，去即係解釋翻究竟呢一份嘅 document、呢一份嘅 syllabus，我哋可以點樣去用、點樣去睇。咁我亦都會喺拍完之後咧，將條 link 放喺 info box 嗰度嘅。咁除咗 syllabus 之外咧，我哋都可以睇多啲 DSE 以外嘅 past paper，譬如係中5程度嘅 cert 啦、中7程度嘅 A level 啦、
或者 AS 嘅 AS 你可以當係一個簡單啲嘅 A level 咁樣看待啦。咁呢啲嘅 resources 咧，其實全部喺香港公共圖書館個 website 咧係揾到嘅。咁條 link 咧我已經放咗喺 info box 嗰度噶啦。咁要注意嘅咧就係第一，一定係 DSE 嘅題目係最緊要啦。第二就係呢啲嘅 past paper 咧，唔係每一條都適合考 DSE 嘅我哋嘅。有啲嘅 content 可能已經 out 咗 C 啦，或者係有啲嘅題目嘅問法已經不合時宜噶啦。咁所以呢方面咧，大家都要小心選擇，究竟有啲咩題目係適合嘅，有啲咩題目係唔啱使嘅。咁喺25年同埋26年兩年嘅 DSE 咧，都分別有啲嘅題目係好似 A level 嘅某啲題目嘅，即係好似直抄咁樣。咁所以坊間咧就會有啲嘅講法就係話可以做多啲 A level 咁樣。咁但係其實 DSE 同埋 A level 嗰個 syllabus 嗰個相似程度其實好低嘅。咁所以唔係真係有好多題目係可以 A level 直接搬去 DSE 都會啱用咯。咁所以整體嚟講，做 A level 嘅 past paper 或者做其他 non-DSE 嘅 past paper 個目的就未必係為咗希望可以中到嗰條題目咯，而係可以增加整體嘅 exposure 同埋增加整體嗰個 cam 嘅能力咯。咁第四樣我哋留意到嘅咧，就係佢出多咗好多所謂嘅 experimental precaution。咁咩叫 experimental precaution 咧？就係譬如佢會問你喺一個實驗入邊點解要咁樣做，而唔係咁樣做。咁今年咧就主要喺 Section 4 Essay and Base 同埋 Section 15即係 ESF 嘅部分啦 ，Analytical Cam 嗰度咧就比較常見嘅。咁呢一種嘅題型咧，你話佢淺又唔係，話佢深都唔係，因為佢喺 concept 上咧就一定唔係最難。咁但係佢喺表達上咧就好難寫得好 precise 嘅。咁呢個問題咧，我相信亦都唔難解決嘅，因為呢一種嘅題型對於大部分嘅同學嚟講咧，如果做多2-3次咧，係會慢慢掌握到點樣先可以寫得好嘅。咁所以最好嘅做法咧，就睇翻26年有問 experimental precaution 嗰幾分，再對翻個 marking， 睇下人哋點樣寫，同埋睇下個 requirement 係點樣。咁下次再出嘅時候咧，咁就算佢唔係問翻 section 4或者 section 15呢兩課都好，咁其實背後問緊嘅 logic 啦，或者個寫法咧，都係大同小異嘅，即係都係萬變不離其宗嘅。咁所以我相信呢種題型大家會 handle 到嘅。最後一點，亦都係最棘手嘅一點咧，就係佢今年問嘅問題係冇之前咁 standard。點為之 standard 咧？就係嗰啲題目係可以有個 template 俾你去跟，俾你去背咁樣嘅。咁有咩例子咧？就係譬如好似2025年嘅 Paper 1嘅 long quiz 第2條咁樣，咁就問到 flame test 嘅 procedure 啦。咁當然都係屬於比較冷門嘅啦，即係都係成30年冇出咁上下噶啦。咁不過咧，如果你係有準備到，其實嗰2分咧就唔難攞嘅。咁但係今年2026年有好多題目咧，就係連背都冇得背，咁就好靠職場嘅組織能力啦，或者職場嘅發揮咁樣。咁點解話棘手咧？一嚟就好難準備啦。二嚟係好難估到佢嘅 marking 會點樣捉啊！就算有啲同學可能佢本身係識答嗰條題目嘅，咁但係就可能會因為漏咗啲 keyword 而搞到嗰度失咗分咁樣咯。咁今年嗰份 Cam 卷嘅轉變咧，咁大致上就係咁多啦。咁可能有啲同學咧就會比較擔心個趨勢有轉變啦，或者可能會擔心份卷越出越難啦咁樣。咁但係會調翻轉咁諗咯，就係正正因為有呢啲嘅轉變喺度，先會更加容易令到你哋對比其他嘅 candidates 會有個優勢喺度咯。睇完呢條片，了解咗呢啲 changes 咧，我相信已經贏咗唔少嘅 candidate 噶啦。咁如果可以再做多一步，去主動 adapt to 呢啲嘅 changes 嘅話咧，咁相信會對大家更加有利。咁所以我相信呢啲嘅 changes 咧，對於大家嚟講係好事嚟噶。特別係會喺呢個 channel 嘅大家咧，咁我諗都係一班願意付出努力啦，同埋會主動去揾唔同 resources 嘅一班嘅同學。咁喺距離 DSE 仲有一段時間嘅情況下咧，咁我相信係絕對有空間可以去好好咁準備成個 DSE，同埋可以譬如升到 grade 啊咁樣嘅。咁希望呢條片會幫到大家啦。咁嚟緊咧，我哋都會即係陸陸續續咁樣拍翻多啲片噶啦。咁今日講到呢度先啦，thank you。